呢度係西湖路啊，今日有啲陽光，呢個廣百廣場。廣州都幾靚嘅呢度，北京路呢棟樓啊係金潤。咁啊一路行上噶啦，呢度北京路啦。好多老襯喺度坐喺度唞涼啊！呢度有樹啊嘛，樹咪涼咯。冇樹咧就太陽曬落去真係好勁。嗱，呢個啊新華書店就行到呢度啦。呢條中東佬喺度喺度錄影啊自己。呢度賣花嘅，賣花，我哋叫賣花姑娘就買花大啦。好啦，依間嘢就叫做清宮啦。以前我哋清宮，我哋嗰陣時70年代喺度溜冰啊，甩都唔少腳毛啦。呢個清宮啊，嗱，呢啲樓咧以前係咁嘅，依家係咁嘅，係最多油過下佢靚啲。好啦，呢度咧有啲嘢睇啦。呢個係北京路古道遺址啊！呢個明代嘅，嗱，下邊嗰啲嘢係以前留低嘅喎，不過有啲反光嘅，影到啲招牌。呢個南宋。整兩個公仔幾得意啊！嗱，佢就叫做千年古樓遺址啦。好啦，有嘢睇啦！呢度係廣州清代城方示意圖，爭啲講錯嘅嘢。呢個係地標啦，呢度係。12生肖啊！好啦，咁12生肖啊影完啦，氹氹轉菊花園一個圈。呢個冰糖葫蘆，呢啲都係啲北方嘢嚟嘅，黃金啊！而家啲黃金升晒價，喺裏邊拍烏蠅啊！三生有信，唔係有幸啊！呢度啊周六福，又係賣金嘅。哇！呢棵樹仲喺度喎，我細個成日行過㗎，幾多年啊？呢棵樹？佢冇講幾多年啊，起碼都話有幾百年以上噶啦。中國黃金，好啦，呢個咧就見聞藥店啊！呢啲又細個行過都有噶啦，細個行北京路嗰度咧，10零歲啦，咁拖住個條靚女，一人行一邊啊，驚俾人撞到啊！嗰陣時就話上的下的譬如係黑色，左手帶住個滴滴滴，右手拖住個親愛的，就喺度啦。